佢搞死咗係自己。佢原本你知唔知以前係幾多流量？佢原本以前係四大之一嚟㗎，係啊，即係啊，係啊，係十零廿萬㗎。佢哋係係啊，大家睇翻呢個堅尼地球，真係唔係講笑，真係啊，四大台嚟啊，大佬。喂，啤誒梨冇啊？呢度冇啤嚇梨，啤梨呢度冇啤梨。冇啊！啊啤梨哦，啤梨有啤竟然梨有啤梨有啤梨有，sorry，等陣先啊，我拉翻落嚟先。啤梨有啤梨咧就其實係MIHK 呢度萬吓？七到啦，萬七到啦。誒，佢 應該啊 MHK 咩？MHK 唔係啊啊，鱷魚嘅咩？其實總之係啤梨啦。總之呢個你當係哦，呢啤梨啤梨。哦，OK 係 OK 啦。OK。阿傑斯高過哦佢啦，已經係哦，OK 啊 OK。啊，哦，已經係咁樣噶啦，已經係咁嗯啊。教主嗯，喺呢度啦，教主啊，即係阿係鬱文挖咗唔少喎，犀利喎。仲有2萬啦嚇，咁啊嗯，就但係阿傑斯已經超越咗教主嘅啦，其實已經啊。你咁樣講咧好你搞笑啊！講乜撚嘢啊你？咁樣侮辱經世同命我嘅，運疾，唔係你係咯。咁樣侮辱咁我我嘅咁我有數據咩啊？支持我都唔啊嘛。知佢咩，佢啲名句嗰啲咩？係等住收我律教老師信啊你！係你咪啊教老豆㗎，係嗰時咁啊，可以睇下。小心啲講嘢你，你估唔到曹有咁多總台啊，係嘛？即係吓如果你話係講政治喎。台嚟講，你估唔到有咁多台啊，係嘛？但嗯，係如果你話相對於頭先咧，在地嘅十大 YouTube 嚟計嘅話咧，即係你入到十大嘅，我當6萬度啦，我當5、6萬度啦，咁大概其實就係呢條線咯，就係呢度十五大裏邊，其實已經入嗯，到即係YouTube 香港十大網台嗰個 benchmark 咯，已經係。咁我係哋啱啱好明，入到嗰個門檻，大家咁高咁大，你大我。即係得幾喂好正，我覺得呢啲咁嘅係嘛？嘅，即呢個 係 pattern 即係分析係嘛？報告啊，唔錯唔錯，哇辛苦晒曹總，哇即係大家啊好犀利，曹總真係。唔知嗯啊，即係總之我頭先我就揾唔到啦，即係我頭先喺嗰個即係喺嗯嗰個咩網嗰度係嘛，即係 Social Play 嗰度揾唔到啦嚇。咁啊，即嗯係大家可以參考下嘅。其實如果你話想知道你中意嘅網台咩表現咧，可以睇翻我頭先 Social Play 裏邊，即係你輸入個網台名，其實你真係可以 check 到嘅。其實係啊。咁嗯，啊，就有啲人話啦，計華記嘅話，可能要計埋何志光，我唔計啊。嗰啲雖然係政論，但係嗰啲唔係我哋要比較嗰啲網台啦，係啦，係嘛？係。